今日係呢個2026年啊嘅幾多號啊？我望一望先。2月9號，我睇翻啱啱上一次拍嘅 vlog，竟然係2021年嘅時候，已經隔咗咁多年啦。而家講緊真係2026年，係咪先？過咗5年啦。睇下我拍 vlog 嘅技巧有冇啲咩改進，同埋睇下我嘅人生有冇啲更加有趣嘅事情發生。好唔好食啊？俾答我。咩叫揞揞揞？咩叫揞揞？唔再揞就唔好食啊！同你講，離晒火又要揞就要食，唔好食。我未見過啲人咁樣，我又要食又要揞，真係好離譜啊你！聽日唔食，快啲快啲，怕咗你啊！快啲。哇！咁快又嚟到呢個夜晚啦，咁就終於嚟到呢個食飯嘅時候。咁啊，收到通知，我個司機已經差唔多到樓下啦，準備出去食嘢。感覺上呢個冬天都唔係幾夠凍，已經2月噶咯喎，2月係咪真係已經凍完嘅意思啦？唉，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就等我司機啦。已經吹咗咁耐風啦，其實都未嚟，懶醒落嚟落早咗。遲樣，遲呢架，睇下識唔識停，啊，佢唔識停啊！識停喎。喂，好醒。即係我食得啦。已經食完呢個夜晚啦。咁呢個司機雖然係有個嘢飲，雖然係飲剩嘅，不過都好過冇。返到屋企，嗱聲返去，一係剪埋呢條片佢。呢個死馬騮，呢個馬騮，你係咪馬騮？你係咪馬騮？係啦，你俾人認到你幾樣衰。話說之前買咗個咪喺度，諗住影下 podcast， 已經買咗都1個禮拜啦，都未錄過 podcast。嗱聲剪埋條片，圍狗嘅鋪1日 vlog 就咁話啦。再見啦，咁多位，聽日見。